想越來越有錢嘅，唔係去學理財技巧，係從根本改變對金錢嘅認知。好多人接唔住錢，係因為對錢執念好強，日日記住自己有幾冇錢，唔敢使錢，淨係喺度諗緊點樣慳錢。你嗰個金錢能量係好匱乏、好焦慮。金錢係要流動㗎，你必須要放鬆，允許金錢透過自然流動去創造更大嘅流動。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好窮，你更加應該要使錢投資自己，令自己成為一個有能力創造更多錢嘅人。第二，你使錢係充滿住開心定係覺得好心痛？我同朋友食飯，就算用幾千蚊食米之前，都唔會心入邊覺得哇呢間餐廳好貴喎，其實有必要食咁貴咩？幾千蚊我可以做到好多嘢啦。而係既然我哋決定咗食，就完完全全去享受佢嘅服務、環境、食物去到細節。我唔覺得我係冇咗幾千蚊，我係換來咗一場擴闊我人生認知嘅體驗。我好感恩金錢帶我嚟到呢一個咁豐盛高能量嘅地方。唔好執着錢嗰個數字，你要關心嘅係錢背後帶咗啲咩價值俾你，俾金錢流動到去更高價值嘅地方，例如讀課程啊、旅遊啊、去做運動啊、扮靚，令你可以換來一個更有能力、更大格局、更靚嘅自己。想成為更好嘅自己，留言走路大風，同你分享更多。